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超好玩。今集由我 Mandy 帶大家超足成日。之前嗰個男主持去咗邊？好似話咧，佢除咗識扮靚仔之外咧，其他嘢都好似咩都唔係好識。所以節目組就話需要一個靚少少啦、高貴少少嘅人，即係好似我咁樣為大家主持，帶大家超足成日。總之大家今日跟住我咧，就可以玩到好多嘢，同埋試到好多嘢啦。我哋而家準備要，我哋要出發啦。但係扮靚仔嗰個喺度嘅，唔使我啦嘛，係嘛導演？真係唔使我啦嘛，我飲啡。要啊！佢哋唔要你，我需要你幫我揸機影相㗎。哇！真係飲啡㗎？其實我都好想問㗎啦，點解由正片到而家5分鐘嘅精華，都係由飲啡開始嘅？睇埋落去你就明㗎啦。我哋而家去睇下大屋先啦。鄭家大屋啊嘛，唉，你睇下你幾大細超啊！其他同事咧就有咁多咁超咁好玩嘅嘢。你係咪仲嬲緊我上次客串 Park 嘅時候贏咗你同 Carrie， 要你哋罰做掌上壓啊？乜我似咁小氣咩？大家都係專業主持人，梗係知咩係節目效果啦。睇完歷史建築，等我同你去食翻餐好嘅土生菜，唔知你又啱唔啱食呢？都啱嘅，不但係呢間餐廳要行樓梯落去食嘢嘅咩？呢啲就係導演要嘅靚畫面啦。鏡頭一轉就擺到成台都係餸啊！呢啲咪節目效果咯。介紹下我哋個頭盤先，又係老朋友八爪魚。喂，師兄等等先，呢個點都好似係魷魚嚟嘅喎。我都未講完，呢個係八爪魚嘅老友魷魚啊！話明係土生菜，就係將一啲唔同地方嘅烹調方式同埋食材融合埋一齊，好似呢個魷魚咁，就係就地取材嘅好例子啦。魷魚嘅爽脆同埋沙律底真係好適合作為頭盤做開胃菜㗎。既然都講到海鮮，順便介紹埋隔離呢一道白酒煮蜆啦。嗱，俾個 close up 大家睇睇先，幾肥美幾多汁。唔好話我大細超啦，跟住呢道菜呢，就係其他主持都冇機會食到嘅餸——腐乳蟹啊！平時我哋食蟹一係就用咖喱炒，一係就用薑葱炒。通菜呢，先係用腐乳炒嘅，而家用腐乳嘅鹹香味帶出蟹嘅鮮甜味，真係完美展現中西合璧嘅特色啊！同埋我知道你呢一定中意食嘅，因為佢唔使剝殼，大大啖食啊！多謝晒你啊！呢個燒馬介休配蒜片呢，配埋呢一個連皮薯仔，你睇下幾大份，一定夠晒你食啦！最後一道菜就係呢一個鹹蝦豬肉啦，大家喺畫面上面都見到啊，啲豬肉肥瘦相間，就知道佢個口感唔會好乾柴。而且據講佢個鹹蝦醬汁係用咗成3個月嚟調味㗎，加埋豬肉嘅肉汁，真係要配埋個白飯一齊食先至係圓滿啊！Mandy 啊，啱啱開始嗰陣，你問點解今集要由飲啡開始嚟到整線香呢 part， 你知咩事啦？我覺得即係製香，除咗要有耐性啦，要有啲即係格調之外咧，數學都要加數加得好啊！因為我一路計，我一路睇下我2 gram 係幾多。其實係每次歸零都得嘅。係啊，每次歸零都得。有沖咖啡嘅人係會知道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你歸咗零，我記唔記得？8咯，啱啱。係我哋啱啱而家呢個盤有8克嘅。幾左右。好巴閉啊！又識沖咖啡喎，計數又叻喎，咁點解最後要偷偷換咗老師嚿香泥嚟用嘅？主持你喺度做緊咩啊？狸貓換偷雞食餅嘛？好啦，係有少少蝦碌嘢嘅，咁先知我哋嘅真實反應啊嘛。同埋我哋最後都成功做到線香同埋塔香出嚟啊！今集又食又玩，夠晒 chill 啦啩？麻麻地啦，諗住叫你幫我影靚相，點知咧你就自己掛住喺度自拍，仲要我幫你揸埋機添，搞到我成個打雜咁樣。我而家覺得我係超忙咯。